佢嗰個有少少呢個眼袋咧係脾胃虛弱嘅表現嚟嘅。如果脾胃虛弱嘅小朋友咧，一般偏瘦，佢骨骼咧11歲嘅話咧就弱啲喎。佢呢個係差唔多係9歲半嘅咋，佢爭1年，唔使驚，我同你泵翻。你做乜唔食嘢啊你？唔知。佢俾條脷我睇下先。嗱呢條脷咧就係有食跡，食跡咧就係有紅點啦。係啦，佢呢個脷苔係黃得嚟咧，有一浸膜嘅，呢個有嘢肚仔入邊有嘢消化唔到，唔可以食漢堡包薯條喎，食咗佢消化唔到嘅喎。咁我琴日食。我一睇就知道你食咗薯條啦。第一件事咧，睇佢骨骼有冇問題，因為咧如果佢咁瘦咧，好容易會影響會駝背啦，坐低歪斜斜啦，同埋咧影響佢一影響咗咧個腸胃就開唔翻㗎啦，一定要開翻呢啲腸胃呢啲位先得嘅。好，睇下兔仔先，成日流鼻水咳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吸氣。先嗱呢個咧係身體弱㗎，佢身體會稍為弱少少嘅。牙齒咧唔齊全咧，因為佢唔係成長同一個時段，所以咧會出現呢個情況。小朋友一定要睇額頭，額頭咧係睇一個少年嘅運程同埋個健康。細佬都幾小氣㗎喎，係咪啊？成日都OK， 好啦，睇埋個肚仔有冇啲咩嘢先。佢呢個咧係屬於雞胸嚟嘅，咁咧佢嘅胸骨咧係凹陷。老師你摸下佢胸骨，一摸落去 feel 到咧，成個胸骨係凹咗佢，係缺鈣同埋個腸胃吸收唔到，就會出現呢個情況。好啦，咁大腿咧，老師摸一摸呢條骨仔，大腿嘅肌肉唔夠豐厚咧，佢嘅腸胃好難開到嘅，所以咧大腿一定要訓練，佢要鍛鍊好，同埋係啦，好啦，開啲藥佢食下好冇？